Hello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喺北約克嘅一個一房一廁嘅 condo 單位。咁係我個客人佢仲未到多倫多嘅，我幫佢收咗個condo 單位先。咁今日呢就係3月31號2025年嘅。咁入到嚟門口呢，左手邊呢就有個洗衣乾衣機啦。呢個就係乾衣機，下邊呢個就係洗衣機啦。咁門口入嚟呢邊右手邊呢，就一個洗手間啦、星盤啦、馬桶啦、一個浴缸。咁呢道門入邊呢，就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亦都係嗰啲 internet 啊、網絡啊、電視電話嘅駁線都喺呢一度嘅。咁我哋個門口呢，就係呢度入嚟啦。行入嚟呢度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有built-in 嘅雪櫃啦，同埋built-in嘅 freezer。我都有check 過佢嗰個嘅溫度都係夠凍嘅。咁下邊就係一個 freezer 啦，一個冷房。有爐頭啦 ，induction 嘅爐頭，一個抽油煙機、焗爐。咁呢啲電器嘅說明書呢，亦都係擺咗喺呢一度噶啦。行過嚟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微波爐啦，下邊就係洗碗碟機，呢個未用過嘅。呢度係12樓嘅觀景啦，有落地玻璃、窗簾。呢個窗口嘅朝向呢，就應該係北邊呢度。而家係中午12點。呢個就係中央冷暖氣啦。呢個就係吸風入去個 AC 中央空調嘅。呢個就係個睡房啦，亦都有窗簾啦，亦都有落地玻璃，同廳嘅朝向一樣，但係就呢度係出唔到個騎樓嘅。有自己嘅衣櫃。大廈嘅電箱，呢個 unit 嘅電箱就喺呢度。OK，呢度係北約克嘅一個一房一廁嘅 condo 單位，今日係幫個客人上嚟收鎖匙嘅。唔該晒，thank you。